樂壇小天后炎明熹全面復出演藝圈之後，再有新搞作，獲女神鐘嘉欣邀合唱佢嘅新歌《Believe in Yourself》。佢亦都係繼鍾柔美之後第二位 crossover 星夢傳奇出身嘅新生代歌手。Linda 喺社交網嗰度上載新片，片入邊嘅佢着上類似波衫款嘅闊身上衣，增添咗唔少青春氣息。而佢對住鏡頭，全程投入咁清唱作品。唱完一段歌曲之後，就退出鏡頭，而匿喺佢身後嘅芝治就隨即驚喜現身，頭戴 cap 帽，身穿藍白間條恤衫嘅芝治大舉勝利手勢，而畫面就出現咗神秘歌星炎明熹。原來 Linda 嘅歌聲疑似係由芝治代唱嘅，而緊接就見到佢哋兩個人搞笑嘅合照。片尾兩人更疑似喺 studio 外邊行邊傾，再到室內又排排坐傾偈，似乎另有大計。而 Linda 亦都有留言話：生活充滿美麗嘅驚喜，好感激能夠遇見呢一位令人難以置信嘅芝治。而 Linda 更加驚嘆嘅係，佢哋兩個原來都係響9月4號同一日生日嘅，真係巧合到難以置信啊！佢更加相信可能彼此真係有啲咩特別嘅聯繫。佢更加勉勵芝治，讚佢已經好夠實力，只要佢做好自己，堅持不懈，就可以用佢天使一樣嘅聲音治療世界。而唔少網民更加加入留言，話佢哋兩個同日生日，確實係連樣都有幾分似，同樣都係咁靚、咁乖同咁純啊！而且唱歌又好聽，真係上天注定佢哋要合作啊！